So OK 咯，so 我係想俾你知道係我睇嗰個錯嗰個嘢係好執着、好 punishing 嘅 ，alright， 呢個係我嘅 bad habit 嚟嘅 ，OK。So then after that 我又再觀察，then not only 唔中意錯啦，唔中意唔好啦，and then 好多嘢喺工作上啊，好多嘢好 particular 啦，咁樣又唔得，咁樣又唔得，呢個唔得，嗰個唔得，so 變咗好多 stress 啊！我好執着於細節嘅嘢啦，因為我做嗰啲工作咧係好多細節嘅要求 also 啦，but 呢個都唔係一個藉口啦，因為我越嚟越嚴重啦，跟住老細又俾好多壓力啦，我又好多壓力啦，所以我發覺哇，我真係越嚟越多 stress 啦。我記得我要見一個客仔，呢個客仔咧佢係好發泄嘅，好巴閉啊，好惡嘅，好俾面嘅，唔中意就鬧，唔中意就講，好惡好惡頂嘅人。So 咁我去見佢嘅前一晚，我係瞓唔着覺嘅 ，alright？ 點解瞓唔着覺咧？係因為我嘅 mind 我心一直喺度講佢點樣唔好啦，佢會點樣做啦，佢會點樣對我啦，點樣去反應啦，點樣去present 我嘅 work so that 佢唔會點樣對我啦，一直喺度講緊 imagine 緊，去幻想緊聽日會發生咩事。and yet 呢啲 imagination 呢啲嘅幻想，俾自己好多壓力啦，俾自己好多驚啦，嚇自己啦，bully 自己啦，呢啲咁樣嘅幻想俾我好多啲咁嘅感覺 ，right？ So 一直會諗到呢個客仔，呢個 client 會點樣害我啦，點樣為難我啦，點樣 make difficulty to 我啦，點樣鬧我啦，點樣講我啦，呢啲咁嘅 imagination 一直喺度重複又重複，聽日會發生咩事 ，alright？So 呢個係 one of the incident。Of course 平時係唔會啦，如果你識講我見客仔啊，第二啲好容易話為supply 啊咩係唔會嘅，係 only 我 imagine 到呢個人好得人驚，或者係我 handle 一個好大嘅 project， 我好 stressful，呢個 mind 呢個心就會一直咁樣去擔心啊，咁樣去驚啊，去嚇自己。Alright， so after that 我就要做 contemplation， 第我就要思考，點解我個 mind 係有呢個咁樣嘅習性咧，咁樣嘅 habit， 我好快我一下 contemplate relate 到，做咩我一個咁樣嘅習性咁樣嘅 habit 咁似我以前細嘅時候蝦人哋，或者係後生嘅時候俾人哋壓力，或者我而家俾到我下屬或者俾到啲細路哥嘅壓力嘅 fear 嘅 anger towards 人哋咧，我 suddenly realize， 係咯，咁似嘅呢個同嗰個， so 一下我 relate 到原來真係 what comes around goes around， 你俾人哋咁樣 ，so 你嘅 habit of 你嘅 mind 係咁樣嘛 ，so 你俾出去 ，so when 你自己唔好、自己衰、自己壞嘅時候，你呢個嘢咧就會一樣咁樣去蝦翻你自己，令你好多 stress 啊，因為你嘅 habit 係咁樣，你俾好多負面出去壓力，咁你翻嚟你自己有咩壓力咧？你自己又會一樣咁樣嚇翻你自己，整翻你自己一樣嘅。我記得我好細咋，嗰陣時maybe 5、6歲、4、5、6歲咁嘅時候，我記得我有一個 neighbor friend 嘅女仔嚟，我成日蝦佢，我成日唔係冇講打，我記得我推佢或者擁佢甚至係，this is the incident 我記得。and then 我最記得係有一擺係6年級嘅時候，我曾經冚過一個student， 一個男仔嘅 student 所以我有bully 嘅 tendency，alright，
So of course 大咗唔敢，細嘅時候同家姐搞打交啊，我係好狠㗎，我衝落去就衝落去㗎啦，我冇 second thought 㗎，我有 action 㗎，有暴力嘅少少嘅暴力。But of course 大咗知道唔啱就冇啦。But indirectly 我係俾到人哋嘅 bully 嘅暴力就係我嬲親咯，我會嬲啊，面黑啊，發脾氣啊，俾人哋好多 stress 啊，我好惡啊，好 strict 啊，尤其是對啲細路哥啊、children 啊，好惡啊，好 strict 啊 ，no nonsense 啊，呢啲雖然唔係手嘅 action，but 一個 mentally 嘅 torture 嚟 ，alright？So karma 翻嚟，而家自己整自己。自己唔中意自己啊，自己嬲自己啊，自己俾自己個 fear 啊，自己 imagine 啲嘢啊，bully 自己嚇自己啊，自己驚啊 ，and all these things。So 有啲人講，哎呀，你唔好嬲人哋啦，你嬲人哋自己傷自己嘛，啱冇？而家我唔係講你唔會嬲人，最多你咪唔嬲咯，你唔嬲你自己唔嬲。而家唔係，而家係呢個 mind 嘅一個習性，呢個 habit 啊，呢個 mind 啊。自己 automatically 行喎，自己一有衰就自己喺度嚇你啊、整你啊、bully你啊，哇！咁我咪好唔得閒。而家係話一個件事啫，你識講一個 project 好 stress， 呢個嘢走。如果我有病咧，如果我有絕症咧，哇！我個 mind 咪好唔得閒，喺度自己嚇自己。So 就所以哇，呢個嘢唔掂喎，變咗我又好似好唔受控制喎。哇！我成日俾個 mind 呢個 habit of the mind overwhelm 咗我自己啊，即係講控制咗我自己，咁我咪好唔掂，下下我都喺度 fear， 下下我都喺度嬲，下下我都喺度驚，我好唔得閒咯。So 其實知道 contemplate 到思考到，知道自己咩問題，哇！即刻啊！我同你講嘅，即刻 stop 你嘅 bad habit， 即刻啊，馬上啊，因為你睇到呢個 habit 啊，係害緊你自己好緊要，係俾你好多苦，俾你好多 suffering。你覺得你呢個心，你呢個 habit of the mind 係真係好可怕，其實佢係一直喺度害緊你自己。Alright? Okay. So after that， 把心一橫哦 ，stop 自己嘅 all the bad thoughts 啊，唔好嘅 thoughts 啊，唔好嘅 behaviour， 先唔會整到人哋先啦。But of course 最重要唔會整到自己先，就係要 stop all the negative、all the fear、all the nonsense of imagination that 嚇我自己。嚇我自己、蝦我自己，或者係 anger 我自己。Alright， so 咁呢度係抽身好緊要喎，哇！嗰時我啲抽身啊好犀利啊，因為實在太可怕啦個 mind， 我睇到我個心係好得人驚嘅，因為佢無時無刻都係好負面，好多 negative thoughts，OK， 好多 fear， 好多anger，and all this thing。哇！嗰啲品德啊出晒嚟，嗰啲好勤力啊，你嘅 courage， 你嘅 discipline， 你嘅persistent， 你嘅毅力啊，全部出嚟啊！你唔出啊，你唔出嚟，你個 mind 就 overwhelm 你喎，嚇你啦，整你啊，講你啦，然後 bully 你啊，所以你唔快啲啊！你同佢好似嚟，holy war 啊！呢個真係 holy war。I tell you, this is really a holy war。你一直同佢 fight 緊，佢一直喺度整你，佢好 rebellious， 佢好硬頸，佢一直嚇你講你唔好 negative all this。所以我個 mind， 我個嗰個抽身啊，一直觀住佢，睇住佢 ，and then 你好 brave 睇住唔好俾佢走。佢越惡你同佢鬥惡啊！呢個就係我嘅性格係好 rebellious， 所以我用我嘅 rebellious 對付翻我呢個 rebellious in terms of 我 inner 嘅 holy war， 真係對住睇住睇到佢啊冇得喐，
OK，so 呢度就係有一個 incident 我有同你講一個 experience， 就呢個 experience 咧就係我撞車 OK， 跟住我就收緊啦，收緊點知係 met an accident，a car accident，not very serious one，just 一個車去 reverse 去撞我 ，so after that 我就好 stress 啊 ，I can feel 我嘅 stress 出嚟啦，我嘅 stress，but 我嗰個抽身喺嗰度，所以我 feel 到我唔會好嬲，我冇頂得，我好 stress。I don't know whether 我係 stress 到我冇嗰個嬲，我冇個抽身，冇嗰個嬲。I just feel 嗰個 stress 出咗嚟，所以我好淡定。I tell myself must 淡定啦 ，OK， 一定要定，最緊要定，咩都要定。所以你嘅抽身一定要睇住 ，OK， 你嘅awareness， 你嘅 mindfulness 一定要睇住。所以呢個 incident 發生卡撞到我嘅時候咧，所以對方就同我講：，OK， 我哋私下錫得。所以我本來係想 report police 嘅 ，uncle 就同我講嘅，不如我哋私下搞掂啦。你 report 都冇用啦，有時 report 我都可以講我啱你錯嘅，係咁咯。有一個少少嘅 trouble， 好細嘅啫。等我哋 report 啦，咁講，我仲記得我係好唔好語氣，我哋 report 啦你。但呢個 uncle 就好驚佢冇啦，冇所謂啦，我叫我嘅 technician 過嚟睇下你嘅車啦，等我哋傾啦，可以做我幫你做咗佢啦，咁樣食得，so OK 啦，so 我又嗰時都好 stone 啊，好 stress 啦，so 我就冇理佢咯，so 等佢個 mechanic 嚟啦，跟住我撞嘅時候係 in the afternoon 啊 afternoon，so 佢個 mechanic 差唔多到 evening 冇 evening 啊 ，maybe late afternoon 嚟。等我個 mind 我一直喺度睇住我個 mind，so 我又自己又驚啦，咁我又自己去做下 investigation， 應該點樣賠幾多錢啊？我呢個爛嗰個爛應該要幾多錢啊？我用幾多錢啊？咁 OK， 我做咗 investigation 呢樣嘢，so 等佢個 mechanic 嚟 ，so then 佢 mechanic 嚟講 ，OK， 佢講一個我唔記得咗啦，係好細嘅，which 我唔 agree，alright，which 做唔到咁細嘅咁少錢 ，so then 我同嗰陣時係 SMS 嘅仲係，I think 嗰陣時仲未有 Android，so 我 SMS 佢，我講唔得，呢個錢太少咗，我要多啲。I think 我唔記得咗我有冇同佢講一個amount，so I demand 多啲啦，我要多啲。但佢唔答我 ，he never answer，so 我又做咩我要 call 佢啊？佢錯喎，佢撞我係 definitely 係佢嘅錯，so 我做咩要 call？ 你唔 call 我，你唔理我，我聽日去 report police。That's all， 唔使搞咁多嘢。我仲記得 dinner time 啊，個 dinner 我坐喺個電視，記得同我媽都一齊就睇緊電視。個電視做咩我唔知嘅啫，但我係知道我個心一直喺度，由你嚇我，你知冇？嗰個心咧就講，哎呀〜陣間咧，佢咧講賠你啊，等 after that 咧過咗24 hours 你唔 report police 就唔知點樣啊，過咗時間你又要唔知罰錢啊，或者係冇咗個 case 啊乜鬼啦，我唔記得咗。所以個媽就講你唔 report 啦，過咗時間啦，陣間佢又唔賠你啊，呃你嘅，其實佢講賠你啫，幫你整啊，其實唔幫你整嗰啲 imagination 嚟嘅。跟住聽日你去報啲 police 啊，遇到嗰啲馬單會點樣啊？會整你啊，會講你啊，會話你錯啊，會拉你啊，會落級。All this nonsense 啊 ，I tell you 係唔 logic 㗎嗰啲 imagination nonsense 一直係咁，一直我就抽身一直睇住佢咁thinking thought一上我就撳住，thinking上一直撳住，thinking上一直撳住。唔愛俾個 thought 上 ，alright？either 我去做 something to ignore 嗰個 thought， 我坐低睇住，but 我唔得，我做嘢咧，識我去做 something， 我個 thought 都係一直上，所以我真係要坐住睇住我嗰個 feeling，撳住佢 to stop 嗰個 feeling。
，so that 我冇咁多 fear， 我冇到咁多 anger， 尤其是 fear 係最得人驚，撳住。所以我係你睇到嗰個 mind 係好可怕。所以我嘅目的係愛好仔細，愛好密啊，真係無間觀啊！你知咩叫無間嘅意思？冇一個 second 係可以 free 出嚟嘅，你一 free 佢就哇 all the story 出嚟㗎。所以我真係要撳到佢實先可以。Then after that tomorrow 我去 report police 做 everything，then solve。So 我個 mind 又冇晒 quiet down，but doesn't mean that 我個 habit 冇咗，it's only 嗰個 incident 冇咗啫。Alright， so from that time onwards 我一直睇，一直撳我嘅 negative thought，跟住 action 嗰方面，出邊對人嗰方面收，唔可以對人哋俾人哋 stress， 唔可以惡，唔可以收你自己脾氣，收自己嘅嬲親，收 all 就收，唔可以 bully，cannot give people stress， 一直喺度兩邊收，一就係撳自己嘅 negative thoughts，all the 負面 ，all the thoughts 我唔係講 feeling 係有個 feel， 你嘅 thoughts 唔好俾佢行，唔好俾佢俾好多 imagination thought 整你 ，alright， 唔係真實嘅嘢，唔愛去諗佢 ，ok， 跟住出邊 action 又 stop 自己嘅行為 ，alright， 唔愛俾人哋 stress， 唔愛 bully 人哋，唔愛發脾氣，唔愛猛震，我哋兩邊一齊收，哇！我同你講啊，真係啊，好喎，真係打到啊，喊啊，真係，因為實在太〜好惡啊！你真係 handle 到啊 ，handle 唔到啊 sometimes 你真係要發泄啊，去喊出嚟啊！真係好點樣講講到我都要喊，真係好激烈啊！嗰個仗打到真係好激烈。Alright， so after that 我係繼續去收去睇住我一個。train 我自己啦，嗰個 discipline 啊，嗰個抽身啊，因為我知道呢個係一個 number game， 因為 habit of 個 mind 係因為你 habit， 所以而家我要糾正佢咧，即係整啱佢咧，我又愛嗰個 habit， 好嘅 habit，OK，is a habit 嚟嘅，所以乜都係因為我哋嘅習性慣咗咁樣樣，所以佢一直慣咗，個 mind 好蠢嘅，你知冇？佢唔識得咩嘅，你一直咁樣俾佢，佢一直咁。所以你愛糾正佢咯，你愛 number games 咯，你嘅數字嘅遊戲嚟嘅啫，你一直整翻去糾正佢咧，你就可以擺翻直。OK， 所以我知道每一次個 imagination 啊嗰啲嘢整到我嘅好驚啊，係假嘅，呢啲嘢係你自己諗嘅啫，一直你有愛嗰思考，嗰時你嘅思考有。你要知道，呢個係我諗嘅，唔係真實嘅。You understand me? Alright 啊 ，OK 啊。So after that，我又繼續去學習，一味收，一味觀察，一味收，一味觀察。